我攞翻個肥槍先。嗱喺度片嗰度咧，一邊咧放翻入去，好打拍高，一邊，嗱唔好走嘅，一粒計定一下邊㗎啦，副機，係啦，副機。定住啦，定住啦，唔使執。推咗落去嗰度定㗎啦，落嗰度先。喂，有做㗎，大佬。啊，你買喺度，你買喺度。我轉你，轉過嚟，轉過嚟。手把塞住下邊。Thank you。好啦。阿雞巴喺嗰度坐一陣先。阿雞巴入去嗰度坐一陣先，喺度學完單翻嚟。用一度，下邊嗰度冇咁高。細路嗰邊冇咁斜啊嘛。一度細橋。我褪後又要望住部機，我褪後又要望住部機啊！近住個尾。好啦。呢度個係咪咋？喺度去。係。咁後生仔啊，我哋咁多都睇住㗎啦。係啦。咩啊？當時佢哋住都係大一隻大佬，4個人啊，抽你都未抽得喐啊，抽到翻去轉手啊！你一抱啊，點樣抱啊？4個人啊？應該細，梗係愛大㗎啦！我而家縮咗每邊縮1尺啊，仲大啊！已經成個做啊，下邊有個咁高嘅計筒㗎，拉計筒擠嘢㗎，即係椅子啊！4個人叫你抽到去秒啊，都唞氣啊，抽到。佢嗰啲叫紅木啊，重啲㗎。嗱，睇呢度啊嚇，波手轉嗰度睇下上嚟轉位。有條新橋行過去啦㗎啦。5月28號啊，剪彩啊！喂，睇呢一支啊！有時後生仔睇住，生嗰啲枝啊，唔係熟啊，飛出嚟啊！
幾多點啊12點。係啊，係好準時。我轉咗陣膠咧，佢唔會走啊！如果唔轉陣膠，走落去嘅，一支住佢啊！係啊。阿肥油，睇下攞個位，睇下攞到中間位。哇！八，佢做乜八頂個頭位啊嘛？你係乜啊？八頂個頭位喺度。好，唔該，唔該。燒晒邊嘅走我哋啦！有師傅，二個啦，要強，誒到啦，拍翻到。世界大事啊！嗱，二個嘅，睇住唔好辣到你嗰支大康，喂，揾人好似大康切喎，最好。嗰個車拍住後邊，拍喺水喉嗰度。支拍喺度得㗎啦。啊唔投實拍喺度，掂喺度掂。係啊，向住波得咁係啊。係好，按隻係。啊，係講。雞蛋攞到上去，攞二支攞兩隻二支上嗰度啊。好，掂晒。係啦，唔該晒。威水啊！啊，等陣先。跟住去嗰度零正，睇佢嗰度係咩先？唔夠，入唔到。準備阿爺飲兩啖，好啊，高興啊！係啊。哦，二個沒有啊，個精神咗飛機8個飛機啊，好大嚟㗎。仲有啊，個精神咗嚟啊！睇下先啊，唔好爭住先，我睇入邊有個杯仔，唔好爭住。係啦，好得咗先爭。時好日啊！哦，二個沒有啊，前睇就日。哦，梗係好大啊！覺得高嚇。哦，好時好日，個個都精神上嚟。好，大家大嚟，做生意生意興隆。好啦，吉時吉日，好事好日，個個沒有嚟齊啦。我又冇遮，咪遮住佢哋。唔使啊，這屋嚟噶嘛。你一間屋喺度得唔得啫？成間屋喺度，發寶啊！你冇得頂啊！好，阿爺，一個旗杯。左炮。成間屋仔喺度啊！喺邊度坐？每人5膠。唔使揸車嘅。坐緊幾年啦，驚文基郎啊！保住下先。好，俾咗唔使教啊！誒，得啦，到第二個。而家都好或者都唔使點樣化寶喎，而家康康地啊嚇。有時你夾屋企醫佢一支清康就得噶啦。有聲有寶，唔使話成扎。唔係唔教，唔想坐咧。嗱喺度講嗰時，而家咧，你有冇燒開醫先？你做先。啊，咁咪得咯，咁咪燒咯。你嗱一個聲，而家咧佢兩架一個就唔使坐喺祖先嗰度嘅，佢炮緊有位俾佢坐，如果冇咧坐喺地址嗰度都得噶啦，佢坐埋地址嗰邊叫讓坐嚇。
咁就得噶啦，唔使話自己組個大神位啊，咁巴閉㗎而家。電坐啊，嗱喺呢度睇下先。有舒服就得啦。啊，有師傅。好，第二個。你啲大神嗰啲要坐上神位上邊嘅話，啲唔使㗎啦，有師傅得㗎啦。差異啊！睇下先。又係搭飛機㗎。你有燒開衣啊，咁啊咩咯？誒執多套草地衣俾佢得㗎啦。都唔使咩啊，做節嗰下燒咯。搭飛機啊，俾佢5嚿佢。過時過節咁啊。咁啊，如果你好得啊，如果有放啊，有工具我點解攞個電話會剪㗎啦？喺個電話度睇啊，唉！我攞個電話剪完出嚟，我自然有辦法㗎啦。我自然有辦法，我剪咗先㗎，執翻你攞翻去攞出嚟，加啲特效落去。喂，你自己揼下杯先，喺揼下先攞翻聖杯得啊！個聖杯，仲有第一嚿，仲一嚿搭擺嚿佢，唔使啦，你打睇俾以華佢啲，佢哋做法同我啲唔同㗎，佢哋啲點講？佢啲係簡單啲嘅，你唔使即係喺度唔係喺門刷面前啦。而家仲有幾咁實足啊嚇！而家青年人係啊，以前有冇坐過啊？我冇啊，我第一次啊。誒，恭喜啊，恭喜啊！有次起旅行就裝咩啊？嗰個係咯，而家10分夜一陣啊，超過10點後唔使裝㗎啦嚇。第一次係咪先？啊，如果10點後你唔使裝安俾佢㗎啦。日上好先，咁啊大家聖杯，睇下先。唔係我哋一日喺度，我哋喺度低啲啊，冇咁蹬啊。跟住睇後邊有人，睇下先，睇後邊有冇人先。早啲嚟，最緊後邊有冇人。啊！你早啲翻嚟。係。好，唔該曬。開台前翻嚟。係，開台前，幫咗張旗。啊，拜拜。好，幫手推嘢。停一停先，走埋一邊，俾人過咗先。你過嚟。啊！哇，要推嘢啊！好，嗱到近住啊，唔好俾。推嘢要啊，車佢啊。等。好。啊，你喺度。啊！你企喺度睇，企住個炮嗰度。哦。一陣佢嚟到嘅話，嗰度你係裝咯。你睇住個炮入嚟先。睇就我哋喎，睇就我哋啊！唔係，攞晒啲碎嘢先，你攞架車嚟，攞晒嗰啲雞蛋落。攞架車推佢出嗰度先，嗰啲你攞嗱，我俾你推架車嘅。好嘅，我今年個個身體健康，事事順境啊！生意興隆啊！嘅。哦，呢度裝埋6支入去 ，OK。呢張你坐啊。阿爺保佑個個事事順境啊嚇，闔家平安啊，個個身體健康，余強個個生意興隆啊，做生意嘅身體健康。唔搭飛機啊！好，大家入係。我係企喺度啊！哦，擺3擺得㗎啦！我坐炮，炮緊，勁啊！哦，點喺度？好。勁啊！我地皮落油，真係大鑊，真係大鑊！你未翻到收到料嘞喎！真係大係啊，咁犀利啊！真係大鑊！哇，小公仔啊，呢期爆！咁我係咪可以？行得？你話聽晚翻嚟啊？聽晚翻嚟捧炮酒，睡覺。
哇！你老公咪揸車翻嚟咯？係啊。哎呀，咁可以將我哋走咯？係啊，佢就如果聽日睇下佢啦。夜晚先走。係咪攞？係啊，夜晚去接佢出去㗎嘛？係啊，執好嘢接啲出。係啊，我叫佢咯。做咩？我嘢冚住先喎。可以啊。揾咩冚住啊？攞先紙冚一冚佢先。呢個啊？我呢個包家私。應該食得㗎啦嘛。係咪放得出去啊？放得出去㗎。放得出去就唔冚㗎啦。放得出去唔好冚啦。好。呢個攞出嚟啊？係啊，攞出嚟。我唔使搞㗎啦嘛，唔使搞其他嘢㗎啦。係啊，你係聽晚落攞啊。哦，好。擺過去喎。擺嗰邊啊？擺嗰邊啊？好。擺過去喎。呢度㗎嘛？係啊。誒，我個咪係咪要俾翻人啊？我個咪係咪要俾翻你？Thank you你。冇得頂啊！隻鐘啊，睇到未？啊，平水正唔正宗？你響名平水一流啊！嚟睇隻鐘得唔得？喂，唔使得啦，你遲翻少少啊！唔好，得夠啦，睇明先夠啦。OK。係啊，夠正宗啊！你係平水幾準？正宗啊！啊，平㗎。好。好，你哋食咗午餐先，即係搞第二樣。嗱，有羹飯冇個羹出嚟啦。喂，你哋好啊？喂，羹飯滿。你度開啲字嘅，邊個開啊？你做開。